大家好，我係 Henry。今次我介紹呢個單位呢，佢就係何文田3道嘅賀龍居一座啦。咁佢就係中層多室，實用面積677尺嘅3房1套單位嚟嘅。我哋依家嚟了解一下。首先一入到嚟門口呢個位置呢，就已經係客飯廳㗎啦。咁然後我哋直行啦，望出去窗口嘅位置，咁佢就坐向東邊嘅，而且都望到公主道車樓一帶嘅。咁景觀都好開揚。咁然後去到廚房啦，咁廚房嘅空間就正正方方嘅，廚房就配備窗口啦，而且一啲雪櫃啊、洗手盤同埋一啲明火煮食嘅設施。咁我哋走廊連接住房間同埋洗手間嘅。咁客房呢個位置整咗一張單人床嘅，咁同埋啲書桌啊、衣櫃等等。咁同樣都係望向東邊啦。咁然後我哋再去返走廊位置，咁去到對面嘅呢一間房咧，俾業主改造成一個書房嘅。咁佢有到好多嘅收納空間啦，可以擺放啲書籍等等，咁就啱晒啲鍾意讀書嘅朋友啦。咁然後去到洗手間，咁有通風窗口啦，咁同埋一個浴缸嘅設計喎。咁再去到走廊最後啦，就係主人套房。咁主人套房空間就非常之闊落嘅，一個落地玻璃窗，足夠放一個3邊落床。呢一度望出去啦，同樣都係公主道一帶嚟嘅。再去到套廁啦，咁佢個光源都好光猛，而且係一個企缸嘅設計嚟嘅。大家睇咗咁耐，對於呢個盤有少初步嘅了解啦。咁其實周圍嘅環境好寧靜舒適嘅，有遠離煩囂嘅感覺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睇完咁多先啦。如果任何疑問，歡迎致電翻我92700013或者 WhatsApp 69077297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